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最近咧好多朋友都問我，喂，我肩周炎喎，我坐骨神經坐得耐又好似成日條腰都總之係唔係好啱啊，好似扯住痛喎。喂，有冇嘢可以幫到我啊？除咗按摩之餘咧，其實要針對性痛症嘅治療咧，唔係話純粹按下就得嘅，你真係要有方法咧，令到我哋自己嗰個神經咧唔再痛。咁咧都係嗰句啦。我哋嘅萬能 Venus Legacy 咧，其實絕對可以幫到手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都可以睇下 Venus Legacy 嘅小冊子裏邊咧，其實官方裏邊咧已經好清楚講到明 Venus Legacy 嘅 MP2 磁頻技術咧，會令到我哋細胞同細胞之間嘅 calcium 2同埋 calcium 咧做咗一個化學嘅反應，而釋放咗 nitrogen oxide 氮，而呢個氮咧就會令到我哋嘅痛感神經咧係減退。咁所以咧，久而久之做 Venus Legacy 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佢慢慢咧就會令到我哋唔同嘅痛症、炎症會消除。咁其實好明顯嘅就肩周炎啦，加上佢嗰個吸力嘅。咁我哋自己做療程嗰個過程裏邊，有時啲客人話：我肩周炎好痛喎！哇！我哋有時同個客咧一路做嗰時咧，可能佢好多積液啊，好多瘀傷喺裏邊積埋咗咧。一做 Venus Legacy 嗰時候咧，好多沙會出咗嚟，咁慢慢咧做多幾次咧，佢就成個痛症肩周炎咧就減退咗啦。even 你膝頭哥痛，你話膝頭哥痛啊，經常行得多啊，膝頭哥受壓啊，膝頭哥附近啲肌肉唔得鬆弛啊，唔夠一個韌力啊，令到個膝頭哥成日扯住咧，其實 Venus Legacy 咧都可以絕對幫到你咧，舒緩翻膝頭哥裏邊嘅唔舒服。令到成個膝頭哥周圍嘅肌肉啊、韌帶咧，都保持一個健康嘅狀態。咁咧，我哋嘅膝頭哥咧就可以用得耐啲，用得長久啲，就唔使話下下有咩事咧都去換膝頭哥。咁所以咧喺未出現問題之前咧，做多啲我哋嘅養生保養，令到我哋身體得到一啲適合嘅理療咧，係可以幫助我哋減少我哋嘅受傷啦，減少我哋嘅傷患啦，減少我哋痛患啦。從而久而久之咧，可以減少到我哋好多不必要嘅醫療啊，或者受到醫療嘅痛苦。所以咧，積極嘅養生咧，係現代都市人咧必備嘅一個諗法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有時間嘅話，記得落嚟我哋會所做下 Venus Legacy 嘅痛症護理，令到肌肉放鬆，減低你嘅疲勞，同埋咧可以舒緩我哋成個代謝循環，加速我哋嘅淋巴代謝，排泄我哋嘅毒素，都係對身體非常之有好㗎。記住打電話或者 WhatsApp 我哋約療程啦。